Hello，大家好，我係阿飛，歡迎收睇翻今集嘅節目啦。今集啦會重點同大家啦講下惠州目前啦應該點樣買好嘅。咁喺開始之前啦，咁就講兩件事啦。第一件事啦就係咧等緊佛山同埋東莞嘅朋友啊嚇，介紹呢一啲介紹片嘅朋友啦，即係同大家 say 聲 sorry 先，因為咧去整理所有樓盤最 update 嘅價錢啦，個工程量有啲大啊，咁所以呢個啦可能要等到下個星期嘅。咁另外啦就係喺度啦，多謝鄭生鄭太啦，十分之感激啦。咁我哋喺我哋呢個新 channel 設立啦，咁喺1月1號啦，去幫我哋真係攞咗個開門紅啊，去成交咗東莞啦。我呢排都有同大家啦，有一兩集講開呢個樓盤嘅嚇，咁就呢個樓盤啦，咁就成交咗嘅。咁呢個樓盤啦，同大家簡單講兩句啦，有地鐵、靚景，咁低密度嘅休閒小鎮啦，跟住之後呢，下面啲沿河跑道整晒啦，大型嘅公園啦，都喺度起緊等等之類嘅，同埋有前景嘅一個區域啦，價錢亦都唔貴，幾萬蚊首期，二三千月供已經可以上車㗎啦。咁所以大家有興趣嘅可以去望一望嘅嚇，係啦。咁就咧我呢個 channel 啦，咁就咧淨係出咗9集片啦，咁已經係入線咗好多嘅客戶嘅觀眾，即係話咧都喺度多謝翻各位嘅觀眾朋友嘅一個支持嘅。咁我會繼續好好地去出一啲內容去俾大家嘅。咁我呢個 channel 啦就係同大家客觀地點樣去分析成個大灣區，點樣去買好，點樣去避慳好嘅。咁所以咧，大家多多訂閱，同埋咧講得好嘅俾個 like 俾我，亦都可以 share 俾身邊嘅朋友啊嚇。咁我哋開始正式進入今日嘅主題啦。咁就咧今日就會講惠州啦。咁就咧惠州咧其實咧呢10零年啦都係我哋好多香港嘅朋友啦，除咗疫情嗰2-3年，咁之後咧喺疫情前甚至乎疫情後嘅，即係都好多香港朋友買咗喺惠州呢一度啊嚇。咁點解咧嚇？係啦，咁就除咗啦，就係咧，其實咧可能好多人都會覺得咧喺淡水啊嗰啲咧，亦都有煙火氣啦嚇，民間煙火氣啊嘛，最苦煩人心啊嚇，咁就咧幾中意呢一邊嘅空氣質量亦都好啦，咁同埋咧啲樓價亦都唔貴嘅，係咪？係啦，咁另外咧啲原因啦，我覺得咧就係咧，其實惠州啦同其他好似中山、珠海啦，依家目前咧基本上買嘅都係中山、珠海同惠州為主嘅，咁有咩分別啦？咁就惠州，我覺得佢個交通成本會係平好多嘅，即係我哋喺香港啦，如果過咗60歲，咁定係65歲啦，咁可以係2蚊搭巴士，跟住之後呢，地鐵深圳呢邊係免費嘅，去到沙田站轉公交車，60到64歲就1蚊，65歲就已經係免費㗎啦，係咪？係啦，咁所以呢，理論上係真係可以係2蚊就已經可以喺香港過到去來回4蚊雞，係啊，咁中途仲要可以喺深圳入邊玩嘅，咁所以咧，大家覺得即係話咧，覺唔覺得成個交通成本就會平好多？尤其是全家一齊出行嘅情況下，更加平，係咪？係啦，雖然咧，你話過中山珠海啲交通成本啦，對於我哋香港人都唔係啲咩，不過咧呢度都已經係可以喺出邊食到餐飯嘅，咁同大家講下啦。咁另外咧一個原因咧就係咧成個大亞灣同惠陽啦。呢一度啦，啲樓全部我哋可以好低成本就已經可以買到啦。基本上1-2萬嘅首期，再加個月供已經可以上車，兼且有埋個靚裝修，係咪？係啦，咁就咧，所以比起以往嘅，我哋真係咪都要抌幾廿萬落去買層樓首期，跟住仲要加埋個好高金額嘅月供啦，去買嘅話咧，咁依家真係好舒服嘅。好老實啦，呢個月供可能當租間樓都冇咗啦，已經。係啊，咁所以咧呢一度啦，咁就包括啦就即係好似 touch wood 啦，咁假設啦我哋啦，可能佢即係話咧退休嘅時候真係諗住翻大陸住嘅，咁起碼有間屋可以住下啊嘛，或者好似以前疫情咁樣，有啲人想翻嚟嘅都係可能係冇間屋，咁佢哋咧都係繼續留喺香港嗰一邊嘅嚇，係啦，咁所以咧我覺得係都有個好嘅地方嘅嚇，係啦，跟住之後啦就。咁成個惠州啦，咁就咧即係個版圖係非常之大嘅，好似上面龍門啊嗰啲，我哋基本上唔關注，好似我走晒成個大灣區，我真係好似惠州龍門，我真係冇去過嘅嚇，係啦，跟住亦都有分嘅係博羅呢一邊啦，
博羅嘅話咧，我哋一向推薦啦，咁就會推薦喺即係話咧，大概呢一邊啦，即係大概呢一邊啦，咁就最近惠州嘅城區啊，惠城呢一邊啦。咁以往我哋有介紹開一個好豪嘅豪宅盤啦，名具半山，不過依家應該已經係冇晒貨㗎啦。咁所以咧就冇任何推薦㗎啦嚇。咁當然啦，入邊有啲可能有啲香港嘅朋友啦，去咗附近嘅五礦啊嗰啲去旅行，咁順手都可能會買翻間樓啊，覺得嗰個環境靚嘅。咁呢個見仁見智嘅啫，我覺得係啦。跟住之後咧，好似惠城啦，去到惠城入邊啦，咁其實咧我掃過晒所有嘅項目啊嚇。如果比咗我目前係冇咩可以買得落手嘅，就好似啦，如果係惠城呢一邊啦，咁你話金珊瑚入邊啦係最正啦，係咪？係啊，喺個島心入邊，咁亦都啦土地有限，咁可能咧個年期啦越往後推嘅話，佢嗰邊咧可能個價值就越高啦。但係咧目前啦，我覺得已經係斷咗層即係話咧個價錢上啊，好似湖心島依家湖心島1號啦，咁嗰啲咧萬幾蚊，咁其他嗰啲啊好多7、8千，即係惠城啊好多7、8千。8、9千已經有啦，咁所以咧呢一度咧個價錢啦相距都有啲大，同埋嗰度咧湖心島好多都係啲大單位嚟㗎，基本上唔啱我哋香港人，咁已經可以拋走啦。跟住咧惠城區好奇怪喎，真係成個核心區入邊啦，基本上我係即係已經係冇樓可賣啊嚇。係啦，依家已經係賣緊嘅，全部都係啲外圍嘅位置啦。咁好似啦，即係以往我哋知嘅，佢個 CBD 區域啦，CBD 區域咧，咁就喺江北片區嘅。江北片區咧入邊咧，以前就好多啲細型嘅開發商入邊開發嘅。跟住之後咧，依家我哋要買嘅已經買到三環之外啦。目前有嘅係泰豐千灣匯啦，咁我都唔會買嘅嚇，俾咗我。好，跟住咧，另外咧就係馬鞍呢一度啦。馬鞍核心即係喺個金珊瑚嘅東面啦，核心位置嗰啲亦都係基本上冇晒貨啦。依家勉強算得係嘅，就係個德威江裕灣嚇，咁就咧個成交應該都唔錯嘅嗰邊。但係咧，如果對於我哋嚟講退休嘅話咧，我都覺得唔係好合適啦。因為嗰邊咧，我覺得係更加適合咧，就係我哋如果有小朋友喺嗰度讀書嘅。嚇，邊個有小朋友讀書嘅，去嗰度就啱啦。因為咧，目前啦呢幾年都起咗5間學校出嚟，嚟緊仲會有多5間嘅嚇。咁佢就咧基本上啦，就係俾即係話簡單啲嚟講，就買學區樓嚇，係啦，即係嗰邊啲地政府起完啲學校，咁啲家長肯定會為咗啲細路仔方便讀書嘅話，去嗰度去買樓嘅。咁所以啲樓呢一邊啲樓都賣得快嘅，咁但係唔適合我哋啦。咁另外咧就係惠城嘅南面。唔係金珊瑚嘅南面，咁就係奧體嗰一個片區嘅奧體片區嗰度啦，啲樓亦都冇晒。咁依家咧就係往東行1公里左右啦，嗰度咧有個順利康嚇，咁應該都賣得唔錯嘅，因為咧嗰邊都會有發展嘅，咁所以大家亦都可以去關注下嗰啲項目啦。但係咧，如果俾咗我暫時我真係買唔落手，等佢啲4代住宅出多幾個過嚟比較下啲價錢，同埋佢哋會唔會喺入邊啲價錢做競爭？降下價，執到啲筍嘢啦嚇，係啦，咁所以咧呢個片區建議等下嘅。惠東嗰邊啦，咁我哋啦一向熟知嘅，咁就會係十里銀灘啦、巽寮灣啦、雙月灣啦。咁雙月灣係外海嗰邊嘅，真係去旅行我覺得係好唔錯，同埋個海咧係好有動態嘅，好多浪啊嗰啲係啦。咁但係咧目前嗰邊咧好多都係啲公寓為主嘅，咁嗰邊咧我都即係話咧。如果中意外海嘅，咁咪買嗰度咯，因為好似嗰啲都係20、30萬、30零萬嘅，咁就因為咧對於我哋香港人嚟講啦，去如果周圍即係以前啦，大陸未發展起嘅，去外國閒閒地去旅遊一次都1、2萬、2、3萬蚊啦，係咪？係啦，咁所以咧嗰邊咧係可以去望一望啦。不過節假日真係好塞。跟住咧，另外巽寮灣同十里銀灘啦，咁我更加建議十里銀灘啦，因為我哋香港人嚟咁出關口已經有直接嘅巴士去到十里銀灘嘅，咁買唔買又係見仁見智喎。十里銀灘嗰度咧，啲配套其實真係齊晒嘅。你話無論係食嘅嘢，可能啲診所啊，跟住之後寵物店啊、唱 K 嘅地方啊，即係揼骨嘅地方啊，其實咧全
全系列有齊晒，兼且有沙灘嘅，咁其實呢，要嘅可以係去考慮下。咁就我建議就係先睇二手再睇一手嘅。二手呢，10零萬、20零萬、30零萬已經有㗎啦嚇。我講緊10幾萬都已經有㗎啦嚇。係啦，跟住之後呢，就仲有嘅就係如果要望埋海景嘅嗰啲，可能係40、50萬。咁大家先去睇二手。二手呢，如果大家覺得睇啱嘅，都覺得太過舊，過唔到自己心入邊嗰關嘅，咁先至去睇個一手嚇。因為呢一手梗係貴唔少啦，係咪？係啦，咁好似二手嘅，我哋20、30萬咁樣買翻間嘅，甩翻手又係20零萬咁樣甩出去，經過價都低到冇得再低啦，明唔明啊？係啦，咁所以我哋喺嗰個區域，我建議就先睇二手再睇一手嘅，係啦。跟住之後呢，再落嚟就係我哋啦，惠陽同大亞灣啦，最熟知嘅地方啦。咁惠陽其實個板塊都好大嘅，咁我又唔同佢講周邊啲鎮啦，就包括好似永湖啊、咩良田、良井啊，係咪啊？鎮龍啊呢一紮啦，跟住仲有咩三和啊嗰啲，我全部乜都唔講嘅。仲有個平潭，我印象中係啊，類似呢一啲啦。係啦，咁就咧呢一啲我哋就唔講啦，新墟都唔講啦，咁淨係講翻就惠陽區，我哋其實平時最關注嘅就會係淡水街道嘅嚇，喺淡水呢一度啦，咁同埋大亞灣就分為西區啦，跟西區嘅咁即係我哋平時所講嘅咩一線林森、二線林森去到萬達嗰一邊嘅，基本上都叫做係西區㗎啦。跟住之後呢，就中心區係連埋澳頭嘅，因為澳頭其實係屬於大亞灣去管轄㗎嚇。咁我哋平時所講嘅大亞灣中心區，佢其實就屬於澳頭街道呢一度啦。跟住之後呢，再遠多少少嗰個好似係霞涌嚇。大亞灣其實係嚴格嚟講係分為呢3個區域嘅。好，咁呢一度啦，咁我哋應該點買樓好係咪？咁我就呢，其實呢，自己都即係話呢，我喺嗰邊啦，其實有睇我之前啲片嘅都知，我喺嗰邊住咗差唔多2年嘅嚇。咁所以呢，我去俾大家睇下，我目前啦，其實即係話呢，大家要買嘅基本上啦，我諗都走喺呢一紮項目去揀就 O K 㗎啦。嚟咁我哋啦最即係話呢，平時最出名嘅嚇，即係話呢，喺我哋啦，即係最熟知嘅咁就係星河丹梯同埋泰豐木馬湖啊嘛。咁呢兩個係一個大盤嚟嘅嚇，係啦。咁依家呢，其實呢，佢係賣緊呢最尖端嘅位置，亦都咧清緊盤最後一棟啦嚇，咁所以唔買嘅話，基本上就冇嘅。咁其實咧，星河丹梯呢一度咧係一個大家見到啦，咁大型嘅盤，佢有別墅啦，有 apartment 啦，跟住咧前面有商場啦，兼且啦入邊啲設施其實係全齊嘅，包括啲籃球場啊、網球場、足球場等等之類，全部有，泳池有更加唔使講，係啦。跟住兼且咧，佢仲有個佢所講嘅 Coco Park 啦。咩 Coco Garden 啦嗰個，但係咧入邊冇咩行，超級市場啦同埋戲院嗰啲一食嘅又冇乜㗎啦嚇，係啦。但係咧佢下面啲街嗰啲啦，街鋪全部咧基本上係冇吉鋪㗎嚇，可以話係冇吉鋪嘅。兼且好似我哋平時食開嘅快餐嘅麥當勞啊嗰啲全部都有嘅。咁所以咧呢個盤真係好多人去，即係話去到就買啦，因為好方便，同埋咧兼且咧。佢依家賣緊嘅最後一期呢一度啦，一出到去其實咧亦都有好多嘢行嘅，一出到去已經係嗰啲大潤發啊，同埋就係即係話天虹嗰一啲嘅地方啦，咁嗰邊一個商圈啊嘛，咁所以咧全部嘢基本上行到可以去到嘅，兼且咧佢有隔離一個咧個登山徑私人嘅，佢開咗條行山徑俾大家嘅，咁所以咧呢一度咧成個盤。係可以話咧，我哋喺度基本上都唔使去第二度㗎啦嚇，係啦。咁就咧呢個盤咧就有啲咩缺點啦，我哋講下。咁我就覺得咧，佢其實咧亦都有好多深圳人係買咗嘅。咁同埋咧買入邊嘅好多都係翻工㗎，咁所以咧翻工同埋收工咧嗰度咧係好塞車嘅，非常之塞車，因為前面佢條路啦，門口嗰條路咧真係有啲窄，咁所以咧呢一個咧佢個第一個缺點啦。跟住咧，你話第二個缺點嘅就係依家咧可能賣緊嘅期數，最後一棟嗰度對住嘅嗰條係一條高鐵嚟嘅，可能有噪音嚇。咁大家建議就係喺現場感受下，聽幾班，睇下地下震唔震，
嘈唔嘈，開住陽台喎開住個露台窗喎，唔好閂住喎，咁樣去感受一次先。咁如果 OK 嘅，咁其實呢個盤我覺得賣得過嘅，因為咧呢個盤亦都幾保值嘅，2萬蚊首期，跟住月供啦，我諗都係依家嘅價格應該4-5千蚊左右應該可以上到車啦，兼且包埋精裝修同埋近排咧喺度送緊啲全屋家私啊嘛，好似係啦，咁所以咧可以關注下。跟住之後咧，另外嘅泰豐木馬湖呢兩個咧，亦都咧係當其時啦，大亞灣、惠陽樓價高峰期啦，呢兩個盤都係過2萬蚊嘅，咁所以咧就好多人會攞嚟比較啦。咁大亞灣呢個啦，唔係木馬湖呢個盤啦，咁其實咧個優點啦就係入邊啦好大型嘅一個嘅小區，亦都有湖啦，咁大家可以喺入邊咧散下步啊嗰啲都基本上唔使出到去嘅。咁另外一個優點啦，行去萬達嗰度啦，就大概400米左右嘅位置啦，個距離啦，咁所以咧你話優點嘅話，其實我數到嘅係呢兩個嘅。咁佢入邊呢啲缺點咧，其實物業費會比較貴啦，3個2一方啦，跟住咧同埋個物業管理個口碑係幾差下嘅。樓嘅質量咧，我覺得真係中規中矩嘅啫。咁呢個盤咧就係大概咧係咁樣，即係話咧大家一定會係對比嘅，一定會係星河丹提再加埋木馬湖啊嘛。咁再加埋價錢對比啦，星河丹提嗰度基本上11000到13000啦，木馬湖呢度9000幾去到11200都有嘅。咁所以個價錢唔會差好多，大家就睇下邊個最適合大家嘅。咁如果俾咗我啦，我就如果呢兩個選擇，我應該會選擇嘅會係星河丹提，係啦，就係咁啦。我去同大家講翻我自己個答案啦。跟住咧呢兩個大盤比較之餘，大家亦都可以係先去睇下翡翠山嘅二手，因為咧我之前就係住喺呢一邊嘅，住喺呢一邊我又住喺一期嘅啫 ，exactly 就係呢一棟啦。我當其時就住喺呢一棟嗰度，係啦，咁就咧。呢個盤啦，咁落到去就益田個商業啦，大家見到好靚啦。入邊咧亦都有唔少嘢食啦，兼且有啲係啲咖啡，即係話啲淨係飲嘢嘅鋪頭都10間8間㗎啦。兼且我哋香港人最多好中意嘅就係喺酒店隔離嗰個湖嗰度啦，去食下嘢、飲下酒咁樣，係啊。咁所以咧呢一度咧，我覺得大家咧睇嗰兩個一手盤嘅情況下，不妨咧對比埋呢一個二手啦。跟住我哋要睇嘅就係去睇1期同埋2期，3期就唔好要啦。目前啦仲有4期係一手嘅，嗰個簡直係垃圾嚟嘅嚇，真係垃圾。咁4期都唔好睇，咁淨係睇佢個1期、2期樓王嗰啲有啲大單位啲嘢都可以望一望，睇下要唔要買間好好地嘅，但係啲景觀好多都好靚嘅，我建議就揀翻啲景觀開揚嘅咁。咁就應該就OK 嘅啦嚇，係啦，即係話咧冇乜輸嘅地方，因為點解啊？呢3個盤啱啱講嘅呢個星河丹提、木馬湖加埋個翡翠山，佢哋嘅流通性應該都唔錯嘅，尤其是星河丹提同埋呢個翡翠山嘅流通性。咁所以咧呢一邊甩翻手出去亦都比較簡單，係啦。跟住之後咧。呢幾個就已經係基本上比較貴嘅盤，仲有多一個嘅呢個咧天安龍城，大家可能冇乜點樣聽啦。咁呢個本地人就會買呢個多嘅，咁入邊咧好多啲教師啊、公務員啊都會買喺呢個樓盤啦。跟住咧呢個盤咧其實咧就係可能咧有啲景觀上嘅，即係呢一邊嗰啲啦，景觀上係比較開揚啲嘅。咁另外啦個優點啦，咁就係門口有個商場，咁當然呢個商場唔係話啲咩好大型嘅商場，叫做我哋香港嘅屋苑商場咁上下啦嚇，係啦。咁但係咧佢依家個價錢啦，佢講嘅話有30幾套8000幾呢啲係特價單位啦。咁我唔知呢啲特價單位係啲咩樓層嗰啲㗎嚇，係啦，我冇去細心問呢個盤，因為我哋香港人關注呢個盤嘅比較少。但係咧如果按翻佢另外嗰啲價錢啦，佢唔降落嚟嘅，我覺得都無謂睇啦，係啦。咁但係咧喺度咧講俾大家得個知字先，但係咧呢個盤亦都唔錯嘅，變綠化度都好高㗎嚇，係啦。咁所以咧亦都可以去望一望。跟住之後啦，咁就仲有咩咧？頭先講嘅基本上就係啲一線嘅會關注嘅盤啦。咁另外嘅就會係仲有我哋香港人會比較關注啲嘅，咁就係呢個咧
華發天潤自在城嘅。咁呢度分4期開發啦，依家賣緊3期。3期嘅話呢，佢個內園係整得係幾有層次感、幾靚嘅嚇。係啦，咁同埋咧佢啲戶型啦，個優點啦，另外就係戶型啦100%嘅一個嘅實用率啊嘛，係啦，咁但係咧個缺點亦都好致命嘅，咁就我冇去查依家賣緊邊一棟，但係咧佢嗰邊咧啲盤都好近嗰條嘅高鐵，大家一定真係要亦都好似星河單提再一棟咁啦，企喺上面啦，去感受下。震唔震、嘈唔嘈、頂唔頂得順，因為個班次實在太密啦嚇。如果唔係咧，你話1個鐘頭一班咁，其實有陣時覺得冇所謂算啦。但係個班次真係密得太緊要咧，係啦。咁所以咧，大家咧一定咧要去關注翻呢個缺點，自己頂唔頂得順。咁個價錢上9000到10500。另外一個對比嘅盤咧，咁會係喺呢一度對住嘅啫，但係咧嗰邊咧就遠離過高鐵嘅，咁就唔會有高鐵嘅困擾嘅。咁就係德州朗斯，係啦。咁呢個盤啦，依家好似開緊嘅就係第3棟噶啦，已經係啊。咁就呢個盤咧，其實呢個價錢係冇降嘅嚇，都係賣緊9000幾到10000幾百，但係啲貨都一路去緊嘅。咁點解咧？因為咧佢係真係喺大亞灣惠陽嚟講啦，少有嘅純版式設計嘅樓啦。咁另外啦就係個質量啦，大家睇落去啦，其實咧。佢啲顏色搭落去睇落去係幾高檔次下嘅，咁內園唔大，但係都幾精緻舒服嘅嚇，係啦。咁同埋有部分單位係望山景嘅，咁所以咧呢個樓盤啦，仲有多個優點，佢係大露台嘅，就好多人就會去對比個自在城同埋德州朗斯呢兩個盤，咁我建議大家兩個盤都去睇一睇。咁頭先華發天潤自在城啦。個實用率係100%啊嘛，咁呢一度咧95%其實差唔到幾多。咁最主要睇嘅係個嘈唔嘈啦，因為我哋好多香港人想買嘅買一個安靜嘅地方去度下假或者係退下休嘅，咁所以咧去關注下呢一點。咁另外咧就係咧天潤自在城樓下啲配套係會比較多啲嘅，包括街市都整喺嗰度。咁德州朗斯咧嚟緊佢下面都有啲商鋪嘅。等多1-2年左右啦，因為等全部樓收晒先開始入住嘅，咁下面啲商會整起嘅。咁呢一邊下面啲餐業，我覺得係會高檔少少，同坐落係會舒服少少啊，即係起碼啲裝修應該係會靚啲嘅。咁就係呢個分別啦，即係睇下大家其實係行動，即係話咧會唔會係方唔方便啦？咁有啲可能係隻腳會痛風啊、風濕啊，成日會咁嘅，咁可能係天潤自在城嗰邊會好啲。另外如果唔係嘅話咧，其實德州朗斯如果俾咗我揀，我一定係揀德州朗斯多啲嘅，係啦，因為咧呢一邊住落去，我哋真係住一個享受嘅，兼且啦，你話個以後嘅流通性啦，去講一講啦。咁天潤自在城嗰邊咧個體量真係非常之大嘅，咁個套數亦都多，但係咧德州朗斯係呢幾棟就呢幾棟啦，好似係7棟定係8棟左右，係啦，真係呢幾棟嘅啫，冇噶啦。咁所以咧。呢一度啦，如果俾咗我揀，我會揀德州朗斯，因為咧，好似我呢啲年紀啦，或者40幾歲嘅，可能都會諗一諗個流通性啊嘛。其實我都覺得唔係話幾多歲去諗呢個問題，因為咧，就算我哋60-70又好，70-80又好，咁以後都可能會留俾後人嘅。咁所以我哋都會考慮埋呢一樣嘢。俾咗我會揀呢一個。如果呢兩個啊嚇，咁所以咧，大家可以關注下呢一啲嘅項目啦。跟住之後咧，就仲有多個。十里水廳，咁呢個盤咧，咁就依家7000到7600啦，啲單位其實係好開揚嘅嚇，好開揚，兼且啦景觀上係幾正嘅。咁嚟緊咧前面個公園整埋就係好 perfect 嘅。咁呢個盤咧就係喺惠陽啦，會即係話咧再入多少少嘅一個位嘅。咁所以佢成個環境好似一個世外桃源咁，但係咧佢行幾百米。夜晚咧有好多嘅車仔檔啊，同埋一啲嘅露營嘅營地啊等等之類嘅，其實咧你話佢真係旺中帶靜，靜中帶旺都好嚇，係啦。咁呢個盤係一個咧十分之唔錯嘅樓盤嚟嘅，價錢上亦都唔貴，咁大家可以考慮埋呢一個，同埋咧呢一度啲樓係新起嘅嚇，新起嘅，全部都係新起。咁好過咧，依家咧其他項目好多嗰啲樓都係啲全量房嚟嘅，即係個樓即係咧可能一個月
嘅一手成交先可能個一套半套咁大把嘅啫。咁所以咧要買嘅去買翻呢一個會好啲。但係當然啦，呢一個價錢係無批價，係啊。咁所以咧你圍翻上去同另外嗰啲項目都差唔多嘅，係啊。咁只不過係睇下大家咧個選擇上，你係中意即係好似呢一啲中意靜靜地嘅，反正我平時淨係淘寶啊等等之類嘅嘢嚇，咁就得閒去買下餸翻嚟煮嘅，我唔周圍去嘅。咁呢一個都可以考慮下。咁我覺得咧就係呢一度咧就係目前啦，成個大亞灣惠陽啦，咁會考慮嘅一啲嘅盤嘅。咁另外咧，其實仲有幾個盤，我覺得咧大家好有疑惑，點解唔講㗎啦？我同大家講埋啦，開翻張地圖係啦。咁就咧第一個咧就係大華悅庭啦，第二個就係華潤嘅一個潤溪花園啊嘛，係咪？係啦，咁就咧。呢一度咁應該係坑子附近嘅。如果大華悅庭嘅話，呢個盤其實咧營銷上係做得幾好啊嚇，即係對於我哋香港嘅觀眾朋友嚟講，包括佢個交樓嘅一個嘅質量啦，佢交標啦，即係又有洗碗機啊、涼霸、浴霸等等之類啦。咁另外啦，亦都個面積戶型啦，70零方去到101方，咁亦都好啱我哋啦。跟住咧，仲有多樣嘢，依家仲話搭埋條即係香港直通巴啊嘛，係咪啊？係啊，搭埋呢樣嘢，咁去吸引我哋好多香港嘅觀眾朋友買。但係其實咧，我覺得咧嚟咁，佢個價錢如果平嘅都還可以啦。咁但係咧，佢個價錢依家都9000零蚊，9000零蚊，我哋冇必要嚟咁揾個地方退休度假，點解要揾個廠區去退休度假咧？係咪啊？係啊，咁佢其實好就係好喺佢啲交標真係咧吸引到大家嘅，我覺得同個面積段。咁另外啦，就成日宣傳嗰2個地鐵站口，咩雙地鐵站口，你叫佢行俾我睇啦嚇，你叫入邊啲人行俾我睇嚇，你叫嗰個中介行俾你睇，唔好坐車嚇。咩叫做雙地鐵站口？根本就得啖笑。佢其實咧去呢2個地鐵站口，大家撳翻導航啦，唔塞車10到11分鐘，2個地鐵站口基本上呢個距離，呢個時間。咁如果塞起車上嚟，其實都我諗10幾分鐘都要啊，點都係啦。咁其實咧你嚟咁啊，你去到即係話咧去德州朗斯啊，去華發天潤自在城呢一啲，其實咧你講緊搭即係話坐車都係講緊15分鐘嘅啫。咁所以原則上。咁唔通個盤都可以宣傳話雙地鐵站口啦？呢個真係大家唔好去俾呢樣嘢去誤導啦嚇！你當佢冇地鐵站口，真正嘅地鐵站地鐵口物業咧係行路都可以行到去嘅，係啦。咁呢一度咧，我點解真係覺得唔推薦？就係啱啱就係我講過一句，就係我哋香港人退休度假都好，真係唔會揾個廠區，因為廠區入邊咧啲人嘅素質啊，真係咧，你大家夜晚尤其是節假日，即係星期5晚、星期6晚嘅一去就知啦。如果屋企有女士嘅，即係可能你有女，可能都10幾歲嘅，或者係同太太啊嗰啲嘅，咁其實咧你夜晚喺出邊行嘅，其實廠區嗰啲人你知啦，夏天熱嘅話，可能除件衫嚇就咁攞住半裸咁樣喺街度喺度行嘅好多都，跟住咧亦都咧可能係攞住支啤酒啊，跟住攞包瓜子求其坐喺路邊度咬嘅，乜都有嘅，係啦，包括咧華潤潤溪花園都係，因為我有個印象咧，2023年啱啱疫情通關嘅時候，我嗰陣時有批客係3個人嘅，佢哋兄弟姊妹3個人過嚟嘅，咁佢哋係睇中比亞迪商圈嗰邊個片區，我同佢哋講唔啱佢哋，因為佢哋住香港港島區嘅。但係佢哋睇啲視頻介紹好吸引，好吸引。咁所以咧，我話你唔好買住，你夜晚喺度住翻晚，你去睇一睇，係啦。跟住咧，佢睇完之後咧，第2日翻到嚟，佢話阿飛你講得啱啊，真係嚇親佢哋啊。係啦，就係咧個圈層根本就唔啱。咁所以咧點樣買咧？係咪先？係啊。你話除非價錢同入邊嗰啲差幾廿萬，咁大家可以諗下，因為起碼平咗幾廿萬，但係咧，如果價錢差唔多嘅，我實在諗唔到一個理由去買大華悅庭。咁華潤潤溪亦都係一樣道理。
亦都係廠區嗰邊啦。咁同埋咧，大家有冇留意啊？華潤個盤嘅質量亦都係幾好，但係個周邊啲空地，大家睇下有幾多？係啊，啲空地咁多啦，嚟緊如果嗰邊要建設啊等等之類嘅，大家起碼10年，可能一個10年，一路咧好多嘅灰塵啦，同埋啲噪音嗰啲喺度，大家要留意呢一點。係啦，咁我就對呢兩個盤係呢個睇法嘅，咁所以咧大家就自己去睇翻啦，因為咧每個人嘅睇法都唔同嘅，我只不過講翻我個觀點嗰啲啦，咁同埋睇翻，因為有啲人係中意大陸嗰種煙火氣，可能周街都有啲啲燒烤檔啊、啲宵夜檔啊等等之類啊，好中意嗰種氛圍，但係亦都有啲唔中意，咁所以咧，我覺得如果去買呢啲廠區嘅，建議大家夜晚喺嗰度兜一兜、望一望會好啲嚇。咁所以咧冇話完全唔買得嘅樓，亦都冇話完全買得嘅樓，咁只不過都係睇翻大家一啲嘅自己嘅一個以往嘅經歷同埋個喜好，咁睇下嗰度啱唔啱啦。係啊，咁呢一度咧就我對於成個嘅惠州，即係話咧主要係惠陽大亞灣嘅一個睇法啦。其他樓真係唔使點樣掂㗎啦嚇，除非佢劈價劈到你話4000蚊、4、5千嘅。可以係有嘅話，可以執下。咁如果唔係嘅，我都建議唔好啦。咁亦都有啲好偏遠嗰啲啦，偏到周邊真係荒山野嶺嗰啲啦，話新嘅行政區啊嗰一邊嗰啲啦，咁嗰邊都冇買住，乜配套都冇，真係荒山野嶺嚇。咁所以咧，大家記住我呢一集所講嘅嘢就 OK 啦。亦都幫大家慳好多時間，因為咧淨係惠陽大亞灣啲盤都真係。冇100都係80個啩，冇80都係60個啩嚇，係啦。咁我哋咧先喺佢入邊嘅核心區域，先將啲位置全部搶晒先嚇，即係話咧要買嘅話，應該話要買嘅話，先由核心位置嗰度買起，係啦。因為咧差唔多冇噶，大家真係可以睇翻好多地方嘅核心位置，基本上係冇樓可買嘅，包括我頭先所講啦，惠城我一碌成個嘅在售項目。嗰啲核心位置真係基本上冇，咁所以我哋應該搶佔嘅會係呢啲位置先嚇。好，咁今集呢就係咁上下，咁可能講得唔係咁好，但係我想表達嘅嘢大部分都表達出嚟㗎嚇。因為呢，我唔會去即係話我從來啲視頻我唔會去做剪接啦，我亦都唔會備稿嘅嚇。我睇住幅地圖，我有乜就會講乜俾大家啦嚇。係啊，因為我覺得呢。備稿嗰啲、剪接嗰啲實在太低端啦嚇，因為咧好實佢想俾你睇嘅嘢，你睇到應該話你睇到嘅嘢，我覺得未必係真嘅，人哋係精心策劃出嚟嘅嚇，係啦，好就係咁上下。咁如果今集講得好嘅，就幫手撳個 like 俾我 ，share 俾朋友，同埋順手訂閱埋我個頻道啦。咁就多謝大家今集嘅收睇，有啲咩問題評論區可以留言嘅，好多謝。拜拜。